喺我接觸過咁多個咧嘅保健劑嘅配發嘅專家裏面啦，到而家咧我問心嗰句都係嗰句㗎啦。關教授咧係最傾情於揾大自然裏面最好同埋最高能量嘅嘢咧，去幫助我哋嘅身體嘅一位專家嚟嘅。咁可能好多老友都聽過啦，佢除咗係聯合國喺中國咧搞呢個長壽研究項目嘅院長之外啦，咁樣佢亦都係咧北京一個咧我哋叫做藥食同源。藥食同源而家呢個名大家成日聽到嘅，因為北京而家唔係北京係中國，而家咧佢哋就係用一個藥食同源嘅原則，就係有邊啲中藥你係可以用嚟整supplement，邊啲咧你就一定要將佢變成成藥或者中醫處方㗎啦。但係我哋中國嘅第一個分會咧就係由阿關教授做起嘅，所以佢對各種保健劑個純熟程度係好驚人嘅。咁樣我哋直接少少啦，咁樣咧呢一輪咧喺新冠過後咧，咁啊關教授佢本身係好多工作上身㗎啦，因為咁巧你真係咁巧啦。如果好似阿李 Sir 阿潘佢哋熟關教授嗰啲，你知㗎啦，係10幾20年前我哋初識佢嘅人，應該10多年前啦。我識佢就係20年前，你哋識佢係10年前到啦。佢最初嗰陣時已經話啦，生通嘅研究係咩嘢啊？就係血管內皮同埋小血管。咁如果上過我哋工聯會聽過小血管㗎啦，我哋身體嘅小血管咧，同我哋嘅經絡嘅狀況啊，同係關係好大嘅。而咁啱早幾年我哋經歷咗新冠嘅病毒，我哋話兩大重要影響係乜嘢？影響我哋嘅細血管同埋影響我哋嘅線粒體啊嘛。咁啱呢個題目就係同阿關教授嘅研究啦，血管內皮、小血管同埋咧我哋所謂啲元氣。因為西醫講嘅線粒體嘅能量狀態就同你原理好有關，咁咧所以咧呢排咧我哋都經常咧好多人新冠後健康狀態差咗咧，我哋都揾阿關教授幫手配發啲正嘢㗎。咁佢亦係2015年咧世界博覽會咧攞中國嘅唯一一個創新金獎，就係佢攞嘅。咁樣咧而家今次我哋佢徵訂嘅係3樣嘢啦。我哋最簡單咁講嘅咧，第一樣嘢，如果你嘅主要問題咧就係心腦血管嘅保健。特別係我哋講嘅小血管退化什麼嗰啲情形咧，咁心腦血管保健基本上咧就係我哋以前叫做生通嘅呢一個配方啦。咁佢呢個配方同以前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樣早期阿潘李 Sir 我哋食開嗰個生通嘅配方咧，佢就係用鱷魚嘅蛋白肽，簡單嚟講就係鱷魚嘅肌肉鱷魚嘅內臟用嚟肽化嘅處理咧，去推動佢呢個能量嘅。但係近年嘅研究佢發覺咧，鱷魚最精華嘅咧，都唔係蛋白肽，始終係回到以前關教授係合成養生素或者金岳肽咧，先至會落嗰個鱷魚胎衣裏邊嘅幹細胞成分。所以佢今次咧佢就好落重本啦，就整呢個生通咧都係直接已經係落咗呢一個鱷魚胎衣嘅成分咧同去嘅。但係又唔係淨係鱷魚胎衣嘅成分喎，因為佢其另一個好重要嘅研究，佢就發現咧原來一個生物佢身體裏邊唔同成分嘅作用咧係有一個互動嘅關係嘅。如果你淨係攞佢其中一樣嘢，即係我哋俗稱萃取，但係而唔一定比例去攞其他嘢咧，佢嘅效果又會減低嘅。咁所以其中一個佢好奧秘嘅研究就係咧，攞其他嘅鱷魚功能肽同埋鱷魚胎衣嘅蛋白肽咧，唔係鱷魚胎衣嘅幹細胞成分咧，形成一個乜嘢比例啦？咁早期可能阿李生都有印象啦。早期關教授咧就咁生通就係平啲嘅鱷蛋白肽就算㗎啦。如果嗰個人元氣不足咧，就係你要自己再配養生素撈落去食㗎嘛。但係佢而家就變成咧喺生通裏面已經直接落養生素啦。咁樣呢個係最新關教授俾我嘅一個劑量建議嚟嘅。如果一個人佢係保健聲明咩叫保健咧？即係你真係冇咩病，最多通期率都係攰攰地，你唔係好大病嘅，呢個就叫保健啦。一日食1次又得，2次又得，每次10g，你少可以食1個月，多可以食3個月，或者再斟酌都可以，呢個係保健。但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有病開，譬如舉個例啦，你長期血壓高，你長期血脂唔好，食緊血脂藥你長期糖尿有啲腦退化乜，總之你已經係有病嗰種要調理咧。老實講，呢種咧我哋就唔係叫做保健㗎，應該算係輕症調理。如果你係做一啲特別嘅治療，譬如大吉利是，譬如中風後遺症，咁你咧食緊水窒素撈生通嗰啲咧，呢個唔使講啦，中風後遺症呢個就係重症啦。咁所以如果輕症嘅話，每日食2次，每次10g可以連食3個月。重症嗰啲咧，每日3次，每次10g可以連食3至6個月。咁可能熟嗰啲老友，即係譬如好似阿李 Sir 或者阿潘咧，會發現咦個劑量係細過以前好多喎。係啊，你會比起以前你算係抵食好多，因為以前咧阿關教授咧
佢咁多年嚟佢幫我哋合呢個生通嘅配方咧，料就越嚟越靚，但如果你計 gram 數咧，佢係未貴過嗰陣時李生，或者反而平咗，越嚟越平。佢係隨住佢嗰個提煉技術進步咧，佢到而家你發現佢都係用每一樽裡面咧有幾多 gram 嘅嘢去計價俾我哋，但係比以前仲計平咗。但係以前咧，佢好多時一日食2次，每食兩三包噶嘛，每包18 gram 噶嘛。但係而家咧，每日1、2次，每次係10 gram 啫喎。所以其實而家咧比起以前咧，因為佢嗰個提煉工藝同埋啲料靚咗，你係食少好多嘅。你可以話係越食越平越慳嘅。咁當然咧，有啲老友問我啦，但係如果個病情真係好重，我又唔介意食重啲，比起以前平咗咁多，我食重啲得唔得咧？咁梗係得啦。但係基本上，如果你話一般 case 咧，喺佢嘅經驗咧，你就係按照呢一個食法就已經 OK 㗎。所以比起以前佢嗰個早期嗰個山東咧，其實而家啲料係靚咗，但係又抵咗好多嘅，就係咁啦。咁呢個一個，咁啊山通就係主要我哋話齋啦，主要針對所謂啲心腦血管嘅健康要做嘢嗰啲就係山通啦。咁我講漏咗，但係而家我哋新嘅另一個講法，我哋咪話嘅山通咧嘅，除咗心腦血管一個通之外咧，佢亦都山通係包括咩嘢啊？腸同埋泌尿系統嘅排毒功能。咁我哋而家咧好重視秦教授講嘅排霜嘅理念，你唔將身體嘅耗散性能量咧排出去出邊咧，你身體係唔容易重組嘅。咁所以我咪話一啲朋友啊問啦，我話冇咩大鑊嘢，但係你講呢3樣嘢好正喎，一個重組我哋身體嘅骨關節同埋架構，女仔食咗咧又會體態又挺啲啊，又 baby face 一啲啊，我講骨態啊。咁樣就男性嘅保衞元氣嗰個養生素，我想食晒。咁我有冇一個順序咧？如果你話咧，你想執到最正嘅話，你係可以開頭半個月至1個月淨係食山通。點解？因為山通咧，佢係可以加強腸或者咧泌尿系統嘅排霜功能。你就行通呢條通道佢先，食半個月至1個月山通，然之後咧緊接住你再駁上去你想要食嘅其他嘢。咁如果你話咧，我駁上去想要食其他嘢，但係咧我都仲係覺得我有啲血液循環嘅嘢唔係幾好喎。譬如男性就想個血液循環嗰方面嘅功能好啲，又或者女性覺得我血脂高啊，什麼嗰啲咧，咁你可唔可以食完頭半個月至1個月嘅山通之後，你繼續食耐啲咧？梗係得啦 ，OK。咁樣我亦都冇話你一定要食完山通，你先至可以食養生素，或者食完山通先至可以食骨肽素，唔係。如果你主要嘅問題係骨關節，你可以直接食骨肽素，你就唔需要食山通嘅。不過頭先有老友問我，話如果佢想玩大啲生隻一齊食嘅話，咁個順序係點咧？如果佢想玩大啲生隻一齊食嘅話咧，佢就食半個至1個月山通打通咗先，即係我哋叫排霜同埋打通經絡，然之後就全部一齊上都得。但係如果你咧覺得唔係啊，我就筋骨酸痛啫嘛，我就係缺鈣啫嘛，我就啲骨嘅彈性唔好啫嘛，或者靚女們話我想我個體型再挺一啲，我想我個面部更加光緻啲嘅時候咧，你淨係食骨肽素得唔得咧？梗係得啦 ，OK。咁樣咧，骨肽素佢本身咧早期嘅研究咧係最有效嘅幫助人哋吸收鈣質啦，同埋最有效令到你嘅骨嘅彈性改善嘅研究。後來佢喺研究裏發現，咦，原來咧鱷魚嘅骨肽咧係對人個傷患咧提升修補功能咧係一個非常神秘嘅物質嚟嘅。咁有2個醫師團體同埋後來天津嘅軍醫學院咧都參與咗佢哋嘅臨床對比，驚為天人。咁喺香港嘅角度咧係食物啫，但係呢個骨肽即係簡單喺骨裏面提煉嘅功能肽咧，佢對於加速一個人嘅傷患同埋骨關節嗰個修復康復咧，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樣而另外咧，老實講，早期其實20年前全世界嗰啲膠原蛋白或者咩生性肽有咁啊嗰啲產品咧，都係話食咗咧對女性個 body 個體型啊或者係個面嗰啲保持青春有效果㗎啦。但係關教授比較老實，佢早期佢話到明。佢覺得喺臨床上面佢觀察唔到呢樣嘢，雖然佢用嘅已經係骨肽啊，或者係納米化嘅膠原蛋白，佢但係去到直到3-4年前唔同咗啦。佢話而家佢哋臨床做到啦，而家佢哋臨床嘅骨肽同埋呢一個鱷嘅納米膠原蛋白咧，係可以幫助到女性咧，所謂保持體型嘅挺同埋保持面型嘅滑嘅，而家係得嘅，以前唔得。所以而家佢哋國內有一個咧好神奇嘅隆胸配方，我哋到而家冇喺香港同大家講過。嗰個隆胸配方係好神奇嘅，佢揾成群40A， 短生2個月去到 C 同埋 D。
好神奇嘅。但係嗰個嘅其中一個配搭係咩咧？就係配搭呢樣嘢一齊用。呢個我哋唔多講住先啦。咁樣食嗰個劑量是若干咧？呢個保健量一至兩次，每次10g，輕症每日2次，每次10g，可以連服3個月；重症每日3次，每次10g，可以連服3至6個月。嗱，咁呢一個咧就比起以前關教授講個劑量咧係輕手咗嘅。以前好多我哋啲老友都知㗎啦，佢以前建議人哋每日2至3次咧，每次係20g、30g，我意思係好重症嗰啲，又或者係嗰啲入咗醫院手術前後嗰啲。但係而家我哋新嘅睇法係咧。你就係照呢個量已經夠力㗎啦，但係如果你想再加強力量，應該點做咧？將養生素加入去，將惡胎養生素即係咧加強補元氣。就原料嗰方面咧，你就係照呢個量食咧，喺原料同埋骨態個輔助已經夠㗎啦。即係話你專家已經教你再多幾個專家嘅飛機都唔會再做得快啲嘅，但係你可以幫個專家揾一個叻嘅領導班子去調配啲嘢，嗰就係我哋講嘅養生素啦，效果更好。咁樣然後咧，最後啦，呢個惡胎養生素咧，佢就係一個百搭嘅嘢嚟嘅。佢雖然我哋頭先話咧生通咧，而家我哋最新嘅進展咧，都已經係落咗呢一個直接落咗惡胎素㗎啦。但係當然啦，佢唔會落嘅劑量係好大，因為真係好貴同埋好珍稀嘅原料。大家知唔知道？除咗蔡院喺德國嗰個幹細胞研究院，佢哋係誇張到唔用實驗室培植，喺羊咩攞到幾多幹細胞就幾多幹細胞。其實咧，關教授係我到今時為止知道全世界另一個唯一一個咧唔用實驗室培植，但係佢就係凄涼到喺鱷魚個蛋啊外，唔係裏邊係外面嗰個胎衣咧，裏面去提煉有幾多就俾幾多。但係而家佢配俾我哋嘅嘢係呢一個價嘅稀球水嘅貨仔，全世界都未聽過咧！你竟然用非培植嘅幹細胞物質做呢啲嘢係呢個價嘅，可能大家都知啦。嗰陣時我阿蔡宇都幫我哋入過啲生長因子嗰啲，通常你食一個療程幾多錢？大家知㗎啦。而家佢呢一個咧係用鱷魚嘅成分，平到我哋話俾你聽咧係難以想像嘅。咁樣呢一個惡胎養生素咧，佢3個主打成分啦，就我哋成日話啦，就係我哋中國古代認為同修護元氣有關嘅咧，野靈芝啦，有年份嘅人參啦，但近年因為國內對於人參嘅年份啊，即係你做落產品度有管制，所以我哋就唔提啦。但係嗰啲我哋內嘅朋友，譬如阿潘嗰啲應該係知㗎啦。其實關教授係落乜嘢年份嘅人參，你知㗎啦。但係而家國內唔俾我哋寫出嚟，所以我哋只能夠話優質嘅人參嚇。OK，咁樣咧，同埋咧佢呢個咧，佢係更加高嘅比例嘅惡胎衣嘅幹細胞成分嘅。咁樣。我哋話真係，個人覺得好攰啊、虛損，或者你覺得你練功就係能量唔夠嘅話，可以話俾你聽咧，呢一個就係一個非常之好提供能量嘅一個配方嚟嘅，你可以當糖食。咁樣即係話咧，你直接食佢去提高個能量。咁有啲情形咧，佢直接食佢嘅效果都好好嘅。我有個老友咧，佢本身嚟睇我嘅時候咧，就係糖尿病上硬嚟睇我。咁嗰陣時我亦都建議佢食呢個，因為呢個惡胎養生素咧，對於糖尿病嘅護理係非常之好嘅，但係後來咧，佢食咗一排咧，佢好感謝我，知唔知咩事咧？佢識咗一個好可愛嘅新女朋友，而呢個新女朋友好滿意佢嘅某種能力，明咗佢係糖尿病底啊！咁呢樣嘢就佢覺得係佢額外之喜，所以佢好中意食呢一隻嘢。OK。咁當然啦，呢一隻嘢喺男女兩性嘅功能咧，佢係未比得上我哋講嘅金惡肽，但係佢本身咧純粹補元氣咧，同埋喺嗰方面嗰個作用都非常唔錯嘅，同埋佢係百搭。對大多數嘅治療嚟講咧，如果你嘅問題就係你裡面嘅元氣能量唔夠咧，你搭咗上去咧，佢個治療就好好多㗎啦。譬如我哋頭先講啦，關教授喜歡生通唔夠力就加佢，或者咧，骨態素唔夠力就加佢。我自己喺臨床咁多年咧，我最有印象就係骨態素唔夠力就加佢。即係譬如你嗰個 patient 本身有啲痛症，醫來醫去都醫唔好，我俾骨態素佢食，佢都好到咁上下就打到褪，總係唔打破嗰個我哋叫做僵局位嘅話咧，就再加埋呢個落去，食到咧我哋會形容咩咧？佢食到咧，佢都講唔出嘅手腳暖嘅感覺，其實就好似你練功咁嘅感覺，講唔出嘅一種講唔出嘅暖感嗰陣時咧，佢突然間個傷患就會好得好快㗎啦。咁呢一招咧，我哋係屢試不爽嘅。簡單嚟講係咩啊？就係真氣嘅作用、元氣嘅作用咯。而家練到你哋個個都明㗎啦，即係嗰種講唔出嘅暖感係咩嘢啊？個個都體驗過㗎啦。而呢一個養生素咧，食到你出現一種
講唔出嘅暖感嘅時候咧，你食緊嘅生通啊，或者你食緊嘅呢個骨肽素嗰個作用咧，就會突然間快咗好多。呢一個係屢試不爽嘅。因為元氣足，你身體嘅維修就會快。秦教授嘅三角形話㗎嘛，元氣足，能量層級高，排霜就會徹底，就係咁嘅道理啦。咁呢個係基本佢嗰個成分啦。我哋都講咗啦，曾經有一段時間，如果食開嗰啲老友知㗎啦，就阿關教授咧係用呢個樂功能肽加呢一個鱷魚胎衣嘅一段時間，但後來佢試落都覺得冇得慳，仲係主打要大量鱷魚胎衣後果先好，所以今次佢又用翻比較大量鱷魚胎衣，所以點解咧？佢今次大家會發現咧，個劑量阿康可能有印象啦，比以前佢講嘅劑量又細咗啦。點解啊？用鱷魚胎衣足咗，你就唔使食咁多，後果都會好咯。咁一般大路保健，一至兩次，每次2至3粒；輕症2次，每次3粒，可以連服3個月；重症3次，每次3粒，可以連服3至6個月。如果你問我嘅個人建議咧，我會覺得除非你好敏感，如果一般，我覺得一般人係呢個差唔多。呢個效果比較明確，你食呢個效果比較明確。如果你覺得咧，有啲人我哋有啲同事咧對藥物比較敏感咧，你就2次，每次2粒。都可能得，你可以試下睇人，呢個睇人2次2粒，1次我覺得太過輕手啦，我覺得但係我的確認知有啲人咧對呢啲嘢咧好受藥啊，食好少都會好有效。譬如我有某啲女同事佢哋就係咁噶啦，咁呢個係例外啊。一般我會建議都係2次，少就2粒，多就3粒，比較大路啲係咁。特別差勁啲情況嘅就係3次3粒 ，OK， 就係咁樣係衡量嗰個劑量。咁咧呢一個咧就係近來啦，咁有啲同學咧就係問到咧就以前佢哋都食開阿關教授嗰啲嘢啦，但係咧最近來有冇啲咩特別同以前係唔同咗嗰啲嘢咧？咁我呢一個我哋頭先講咗啦，而家骨肽素咧佢大幅度提升骨肽為主，就少落好多功能蛋白肽嗰啲嘢啦。而養生素咧亦都係重新減少功能蛋白肽，就直接就係落嗰個鱷胎衣幹細胞成分啦。咁樣生通都係啦。咁但係咧並唔係。個邏輯並唔係話你全部落晒最精警嗰樣嘢咧就得嘅，就我成日話一個最叻嘅將軍都要兵㗎嘛，所以用阿關教授嘅講法就係咧，你點樣咧喺配嗰條方嘅時候咧，你將軍嘅關鍵物質同埋配雖然少量，但係含有你其他需要嘅鱷魚成分，點樣配到恰到好處咧，就係佢嘅最大技巧所在嘅。嗱，咁我